見到佢咧，我真係咧好想唉聲嘆氣，見到佢。又醜喎，抄襲啊，好蛇個樣喎。係咁樣嘅啦，嗬。係啊，唉，我都唔想再見到呢個梁日朗啊！唉，佢就係咁樣，不停係咁話我。佢就話以後咧，費事把聲咧俾人鬧，咁鬧我，唉係咁鬧我啦。佢咁話我唔好多打你喎，哼！我費事揾你，衰人。光啊晒啲古怪嘢喎，根本都唔古怪。佢仲話42C 係2026年投入服務喎，佢唔識 check 香港巴士大典㗎。佢唔識 check 關鬼事，唔識 check 唔好問我啊！係咁鬧我，有咩意思啫？心都硬啊！係咁話我。我下次咧，原來咧，梁日朗咧，聽講咧，佢阿爸喺青衣城嗰度做啊。唉，佢老豆喺青衣城度做啊。講真㗎？你話佢老豆喺青衣城度做係咪真㗎？梗係唔係真㗎啦！佢咧跟蹤我哋啫嘛，係咪？係啊。唉呀，當初咧識佢咧有啲後悔啊！而家原來佢係會咁樣鬧人㗎。你細佬而家喺邊度啊？唔知啊，應該佢都係坐B，只不過比我哋遲幾班。吓？係啊。喺度啦！我細佬喺度坐 B 啊。點解？喺你後面。你喺度啊？係啊。你都特別知啊？咁人哋喺度啊？有工人啊！細佬點解仲要工人帶嘅？細佬。佢中意工人帶。而你唔中意啊？係啊。仲以為你哋俾我哋坐遲幾班添，原來你哋喺淘大花園上車啊！你要去好遠可能去。
翻學咧，就係經過呢條路上順利嘅。係啊，經常喺呢度咧坐嗰啲27、29M 嗰啲都打晒蛇餅嘅。你細佬點解唔中意拍 YouTube 頻道嘅？佢中意坐啊嘛。佢係唔中意拍㗎。係啊。咪即係中意坐嘅。
死。黑心。黑心。黑心。你唔係出嚟。呢度嘅。係啊。依家咧？行龍翔道落蝴蝶谷道咯。開咗啊？係啊。佢2013年8月24號之前咧係行九龍城呢度、深水埗，跟住長沙灣嗰啲，再上翻美孚、葵芳荃灣嗰啲嘅。而家就行龍翔道落蝴蝶谷道。
或者咁樣。哈哈哈哈哈！